彈呢個膊頭犀利喎！你冇事係咪？使乜睇醫生啊？你膊頭咁樣？我唔知啊，我呢啲梗係要練到自己咁先得㗎嘛。嘉嘉，你俾心機啊！今日你講嘢啊！救命啊！嘉嘉，你個造型好靚啊！唔好咁大力攬我啊！我頂唔順㗎。我哋冇死咗，我一定多啊！呢條片開之前咧，記得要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同埋要 follow 埋 IG 同埋 Facebook 啊，咁就功德無量啊！同埋最近咧又出多咗片啦，麻煩大家幫我睇晒佢啊 ！Thank you。心已痛，但願為天邊一雙飛鳥，空中往返，身邊就連理樹已難春風。一生福與禍，人人必經過。情節尾，歡迎收睇《老請日誌》啊！今日係2025年3月18號啊，星期二啊！而家喺會展啊，去睇呢個正邪交惡啊 ！Let's go！ 多條友添。今晚就好開心啊！掹住阿 Ken 哥個衫尾啊，咁可以入去咧後台拍啲花絮啊！正啊！哇，睇下 Ken 哥幾多架撐，2支吉他，佢用埋對腳去彈啊，所以攞2支吉他。阿 Ken 哥今日係咪攞支20幾萬嘅吉他？20幾蚊嗰啲吉他，而家咧就喺呢個 Theatre One 嘅後台，咪睇下 Ken 哥 set 嘢。今日我哋早到啊，咁我哋已經9點半之前已經到咗啦。你今日諗住彈幾多條線嘅 solo 啊？可能半條嚟㗎。佢嘅音樂總監到咗啦。哇！即係嗰個 feel 唔同晒。大家而家咧度緊啲位啊，因為一陣間咧成隊 orchestra 嚟咗之後咧，哇！呢度就真係人山人海啦。今日個演奏會咧就5點零鐘就開始㗎啦，咁所以大家而家咧就準備排位啦，咁啊同埋咧就一陣間仲要去做一個總彩排嘅。哇！型到爆啊，Ken哥！即係咁樣，而家咁樣，即係咁樣多時。哦，OK。而家開始彩排啦。第首音樂即係自此啦，都係二胡嘅 reverb 都係可以大多，我諗係可以再大嘅。
啱啱咧就 hurt 咗第3 part， 咁而家休息一陣，做完長 show 買多2支吉他，補下身係嘛？補下身啦。係啊，勁要扮嗰個獨扮好啦，而家咧準備總彩排啦。咁啊，其實咧一個 show 咧係要搞好耐啊。今朝10點鐘已經嚟㗎啦。咁啊，而家去到大概2、3點左右啦。咁啊，5點零鐘就開 show 啦。所以一個演奏會係唔簡單㗎。啲樂手咧而家就翻自己嘅位啦，準備總彩排啦。而家放緊煙，哇！現場聽個二胡聲真係好正。強仔得㗎啦。強哥，阿強哥個二胡好勁啊！盡力啊，盡力啊！盡力，好正啊！好少拉啊，而家。好少拉，好少拉。好正喎，係真係好有意境喎。阿 Ken 哥講話今日咧就可以得到自由啦。知點解強哥唔話好少拉？因為佢已經入晒血啦。彈琴啊，而家都係。彈琴啊，而家。你不如2個 jam 下你。我話揾日啊。全世界聽到。唔係而家啊，喂，揾日。二胡夾吉他。阿強哥個二胡一拉嗰下咧，哇個心啊震出嚟，好勁。張下粒音。因為佢緊張，佢話，所以好震。大家都盡呢個最後努力，化翻個靚妝，飾翻個靚髮，準備出場啦。唔係，嗰個有啲靚仔啲，係影嗰個嗰個吹緊頭，好，但係佢吹到咁靚仔咧，呢個世界就係咁唔公平，就係咁唔公平。拍嘅拍呢個好難嘅先。係啊，如果條片收得嘅都有20-30人睇。哇！即刻唔同晒喎，遮咗個頭。好嘢，哇！冇咁塌喎，好好多。你好似鼓勵嗰啲新郎哥咁樣。係啊，佢呢個好 rock 喎，呢個。好 rock 啊！呢個真係。Johnny Depp 咁喎。暗黑。哇！我好中意 Johnny Depp。嗰個鉸剪人啊。你講緊師兄嘅。係啊，好似啊，你呢個 look。喂，使唔使畫下眼線啊？你？我啊，梗係啦。真係 Johnny Depp 咁喎。Johnny Depp 咯。Johnny Depp。你呢個造型係咪真係跟呢個《死亡筆記》？唔係啊，只不過咁啱髮型師紮到似咗，佢都冇揾到個頭髮。我哋同佢講，我淨係要紮邊，任由佢處置。OK， 行得好前啊！係嘛？我都要整翻呢個造型啊！4點幾啦，就快開 show 啦。點解要影嗰張相？紀念下一年一度咯。即係影20年喎，要影20次喎。啊，唔止。好型啊真係。型呢個型。Rock and roll 一定帶，耶！好型啊！好型，影埋個背脊先。攝到嘅。哇！要清台啦，因為觀眾入場啦。你埋少少，如果咪好肥嘅，係啊。點解會咁樣？咁認真嘅。唔係佢好講形象。我叫新鴛鴦，叫陽光。陽光哦，即係好陽光，見到你都真係。我想請教你咧，你吹嗰支係叫乜嘢啊？我叫做赤巴，以前係中國樂器嚟嘅。係。唐朝嗰陣咧傳咗去日本。哦。咁日本人咧就個以為係日本樂器，其實係我哋中國樂器。不過日本人將佢改過咯。而家有人玩 jazz 啊，玩流行曲啊。因為我覺得聲好特別。係，好得意，好有靈性。最初玩嘅音樂就玩二胡定點樣啊？6歲啦二胡。6歲拉二胡。10幾歲啊彈琴咯。雖然彈琴多啲，但係其實二胡係入血啲。而家出場啦，佢哋哇好緊張啊！唔係，其實唔緊張嘅，行快2步啫，只係。
喺現場睇呢個 show 咧，可以話係視覺同聽覺集於一身嘅享受啊！現場嘅舞蹈表演、燈光效果、video wall 嘅畫面，加上音樂嘅演奏同埋歌手嘅演繹啊，更加表現到每首樂曲想表達嘅情感同埋意境啊！要將呢一系列嘅經典歌曲啊，再重新編曲，而不失舊有嘅感覺啊，仲要俾到人啊有耳目一新嘅感覺咧，其實真係唔容易㗎。鄭嘉嘉係一位好有才華嘅創作音樂人啊，做每件事都好盡力啊，仲要做得好好添啊，實在令人佩服啊！咁但係喺個市場需要我哋要去嗰度，我要去嗰度睇嗰度，我想做到一個未來嘅目的或者未來嘅夢想之後，我一定會翻返去原點做翻呢啲嘢，即係大家個藝術生命或者電影嘅生命，你唔會永恆去到嗰度，我再翻返嚟呢一度。林德信嘅聲線咧真係好獨特啦，演繹魔語道同埋小新怕怕呢兩首經典歌曲啊，好有個人風格，個 feel 都真係好正啊！這是我呢一首歌，無論曲詞谷祖林嘅現場演繹啊，加埋呢一個新嘅編曲啊，真係好有意境啊，令到我有種思念同埋無奈嘅感覺。似驟然，他朝已驟然失去，豔陽下有若靈犀，暗地兩相通，心已痛，但願為天邊一雙飛鳥，空中往返。身邊就連你說已難盡放。我試過灰心，但並冇失敗。要爭取快樂呢一個新嘅編曲版本啊，可以話係新舊元素嘅大結合啊！黑妹嘅雄渾有力嘅聲線啊，加上林德信嘅 rap 啊，同埋每位樂手嘅現場演繹啊，帶動到整個演唱會嘅高潮啊！怎去當，怎去做，打算周到，永吹錯。喂，玩得好唔好啊？今日開唔開心啊？開心啦！
緊張咯，我覺得個 show 好睇嘅，即係有好多嘢睇咯，即係個 string 啦，係啦，嗰啲電影片段啦，啲 arrangement 啦，啲畫面嘅 visual 啦，band 你都唱得好有 feel， 係咩？好正，真嘅，出年再玩啦。OK， 出年見。忙我覺得嘉嘉，你成場 show 好似好唔得閒咁啊！又要彈，又要出嚟唱，跟住又做戲，有嗰個要同嗰個跳舞嗰個做戲，點解要做咁多嘢啊？係咪等錢使啊嘛？個睇好等錢使。爭幾多啊？爭哇幾皮啊嘛！好少嘅，問阿 Ken 攞咯。啱喎！喺上面幾想揾日掟嚟啦，你係想揾啲花嚟掟我啫？都揾緊揾唔到，真係超級老死！呢個真係，呢個真係冇得頂嘅。個音樂會又完咗啦，又係時候講拜拜啦，拜拜！呢個 show 咧完結啦，咁啊相信每位音樂人啊都好享受整個過程啊，亦都俾我感覺到佢哋對音樂嗰種執着同埋熱愛啊，好開心好落力咁去演出，令到觀眾留下深刻嘅印象。期待下一次嘅演出可以俾到更多觀眾去到現場感受呢一個咁正嘅氣氛。哇！有 fans 啊！佢認錯咗人可能。